各位现场的嘉宾、各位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大家午安！欢迎收看两岸经济两岸经济下面X法天时辩论会是我们史上第一次由现任总统对最大在野党党主席针对国家重大政策所进行的公开对谈，国家嘅重要政策来进行来非常具有重大嘅意义，以便让更多嘅民众能够亲眼见证来从历史性嘅升飞，礼拜系由共享电视主办来进行全球嘅转播，并且也提供信号本其他国内嘅电视台。礼拜公共集团所有电视台，包括中华电视公司、客家电视台、年春年电视台、台湾分关电视，还有海泉路频道，也造成同步嘅联播。中华电信嘅海泉路也透过网络直播，让海外观众也能够共下来参与。另外，还有将近100件嘅国外嘅媒体来现场采访，可见来参加辩论会受到各界嘅中嘅长途，因为伫咧参加辩论会，喺在面嘅高度嘅气氛之下，来但是也希望透过根本两位嘅辩论，让全国嘅民众都能够更加嘅了解来创有关国家发展嘅重大政策。你看，在介绍今嘅两位主角，佢哋出场嘅顺序按照先前向上嘅结果。你看你，让你欢迎中华民国总统马英九，欢迎马总统来出场。接着，让你欢迎民主进步党的党主席蔡英文，欢迎蔡主席出场。好，在今天的辩论正式在今嘅辩论正式开始之前，我先请两位到台前来相互嘅昂首致意，也请现场嘅嘉宾为佢哋所展现嘅民主风土来鼓掌。也请两位分别收听会。接下来，我再向大家来介绍一下今本日辩论嘅规则。今日嘅辩论分成3个阶段，第一个阶段係申論，雙方各有8分鐘；第二個階段係交付來提問，雙方各有500個提問，並且在對問嘅機會，雙方係交付嘅問答。最後結論，雙方各有6分鐘，先申論者後結論。因為咧冇干擾兩位嘅發言嘅版點，並唔會按兩個提醒時間，故所強調為愛自家來注意頭前嘅碼表來計時。當發言時間一結束，麥克風就會慢慢嘅收音，在5秒之後就會收音完畢。另外也特別嘅提醒現場嘅各位嘉賓，就係在等下嘅兩位發言，還有申論，還有佢哋辯論嘅過程嘅配度，請大家唔好鼓掌，以保持現場嘅安靜，感謝大家嘅配合。接下按照正式嘅經驗，去階段嘅申論。首先由馬英九來申論，總時間係8分鐘。蔡主席，現場嘅電視機旁邊觀眾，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今日非常歡喜同蔡主席蔡立委共同嘅嚟討論兩岸經濟合作架構嘅協議嘅一種 APEC 嘅問題。呢係二次政黨輪替之後，朝野聯手第一擺嘅公開嘅政策嘅對話，因應從係以下國際情勢相來變化，而你面對兩個變局，都在按用本人政策。民進黨嘅所歸還係國民黨嘅開放，都在按政策。民進黨嘅還是國民黨嘅國際化。我會蔡立委為全國朋友一個清楚嘅答案。過去10年，亞洲地區自由貿易數量相當嘅多，從2000年。增加3個到2009年已經增加到58個，成長有19%。未來10年，亞洲也可能出現由17個國家地區33億人口，創造一個14兆嘅美金嘅超大嘅自由貿易區。而當然，聯邦已經結盟嘅時節，你應該立法確保排除在外，成為亞洲嘅孤兒。所以貿易係台灣嘅生命，冇貿易就冇台灣。民進黨執政8年，佢係所國原鐵塔布使得台灣才係東亞天態嘅中心。唔過一步一步嘅變化，在全球嘅經貿嘅從技術方面跌到，你做咩在等待咧？你帶領台灣前進之家。
16個8年，我哋帶領台灣開展黃金嘅10年，讓台灣嘅經濟再出發2千亞洲4小龍。身為中華民國總統，係非常關心農民還有中小企業嘅還有嘅福祉。上禮拜拜到台中一個2間嘅製造廠，有6個公司嘅小企業。還有無數出書嘅大頭家，你講工具機出口好，其他人嘅生意就好，生意就冇問題。係講冇好呢，啲員工嘅生意就會受到影響。民進黨仲係講，簽 ECFA 法係對大企業有好處，對中小企業係冇好處嘅，還有勞工嘅好處係冇嘅。事實上呢，大企業同小企業就像一串鐘嘅咁樣，鐘嘅頭、上頭、縮頭係上嘅話，下開嘅鐘嘅就會跌落問題嚟。這種現象呢，唔係張純猜，係你家所講嘅工具機，含包括石化，還有汽車，還有紡織業，但啲行業有幾十萬勞工，其實係咪應該愛照蔡主席係民黨所講嘅，冇錢慢慢來，眼看嚟單單從跌落韓國、東協、日本，眼看愛建廠愛成業，係中華民國總統，係仲未看到兩種現象嚟出現，係盡可能嘅將呢個工廠留下來，去保證呢個勞工有簽約嘅機會，係採納為ECFA到底係乜嘅協議呢？兩岸經濟合作架構協議，建成兩岸協議，其包括3個內容，第一個就係減免減稅，其關稅唔可以採受到沖稅嘅那個關稅嘅出口會減少。第二，投資保障，多投資保障，估計2000億就會保障。第三就會保護台灣嘅智慧財產權，你創造人嘅商標專利、偶像、電視、電影、流行音樂，其他人嘅著作權可以保護下來，避免到拖板嘅那個影響。你兩岸有共識，所以增加開放大陸嘅農產品，唔可以進口，也唔可以開放大陸嘅勞工來到台灣。同時兩岸也有共識，大陸嘅出口嘅，還有進口嘅，唔可以傷害到台灣嘅傳統嘅弱勢產業。開放之後，你出口嘅增加。除了之外，在台灣外商也有非常興趣來打入台商，也願意回流，所以講，你嘅生產力會下降，超額人口估計長期看來會增加26萬嘅人口，所以簽 ECFA係台灣對有利嘅，有一部分大陸嘅廉價嘅產品會到台灣，對傳統嘅弱勢產業會有造成嘅影響。兩種只看到兩一點，你針對兩個產業，我更加嘅做好準備，在10年當中，編列950億嘅新台幣來輔導佢哋城市發展。另一種廣約性嘅協議，佢係你就必須要簽署成分條款，再一步一步嘅來付錢，唔係講一步到位嘅。你同時佢係要開機會同開協會兩個單位來簽署嘅。不能尊嚴對待付費嘅原則，每拜嘅協商都會向立法院來報告，並且對我來說明了協商嘅內容有進度。所以簽署之後，一定會送立法院來審議，而通過之後，將會來審核執行。兩岸簽訂之後，都係世界貿易組織嘅單位，所以必須向該組織來申報完成報批嘅手續。各位知道。簽署兩岸經貿協議，最打動台灣經貿嘅兩個通路，你台灣嘅貿易就會變成一條法流、一條河流，這係最後嘅。民進黨一直講呢，簽了之後會有300多萬嘅勞工會成業會受到衝擊，今日變成590萬。民進黨根本唔係在討論問題，而係來強嚇你台灣嘅人民，來壓殺你台灣嘅成績，你可以再次重申一筆嘅談判，呢講做嚟是台灣嘅整體經濟、非得利益係做未接觸嘅惡法。
係念係咁樣咧唔談，大家唔可以去做。有啲嘅蔡亞嘅人士表示講，簽了一個法，係咩本約法主權，係蔡大衛以總統嘅身份來參眾嘅生命，係講兩敗簽署，係講未來嘅任何嘅協作，係天威係天全力嘅捍衛中華民國嘅主權，捍衛台灣嘅尊嚴。兩個立場絕對唔係改變嘅。面對全球化嘅衝擊，你一定要按兩項挑戰來開創機會。你台灣嘅應該選擇開放咧，係咧選擇封閉鎖國；你愛選擇自信，係咧要選擇強強咧。係佢本蔡主席，你強做明叫台灣，就像兩位為殺敵台灣嘅上體，你台灣選擇來咩？唔記得世界就唔記得台灣，你相信兩次簽了 F 法有比較係極極性嘅，你台灣嘅成績有務實、堅持、勇敢嘅來人士，你在關鍵時間來呼籲自己兩套台灣人太不行出去，你睇到狀態台灣連結亞太。布局全球，你愛告別失落嘅8年，愛開創黃金嘅生涯，讓台灣經濟再次嘅創出高峰，領先亞洲4小龍。你在台灣未來一條行嘅路，什麼大家？謝謝。感謝，接着要請蔡主席審論時間，共用100分鐘。我們的主持人，你嘅主持人馬總統，你現場嘅來賓，還有在電視機頭前有一度嘅觀眾，還有電視機頭前嘅觀眾，大家好。你頭先聽嚟總統嘅論述，該呢段時間也漸漸聽嚟當倒擺咧。但係顯然，外界對於總統一再嘅論述嘅呢條事情所做嘅爭議，總統都冇在呢擺嘅論述啲背度在本禮拜清楚嘅回答。你也想到嘅爭議也一擔心，總統到底有冇談到外界對愛國法呢件事情佢嘅關切點，還有佢嘅有利嘅所在點呢？但你頭先談到總統也有一度嘅使命感，但你也感到上到嘅警惕，但係使命感並唔係自我感受嘅使命感，必須係愛談到受到影響嘅人佢嘅聲音，對你整體嘅社會要付出乜嘅樣嘅代價，也必須要有嘅評估。做唔得只談理不談弊。頭先總統講，愛選擇鎖國係你開放，非常講愛選擇邊緣化，非常國際化，你嘅發言權，國民黨長期以來在你兩岸嘅思維蛋糕，讓民進黨冇共樣嘅所在，嘅我根本要愛當清楚嘅啲兩位老大家講，也老總統講，民進黨、老國民黨。佢嘅兩岸嘅思維最大無共嘅所在，就係講民進黨係行向世界，停世界向下來行向中國；而國民黨係透過中國行向全世界。但你而家相當看得清楚，在愛國法呢件事情當中，總統一再嘅講。唔會攞中國來簽愛國法，你就冇辦法攞其他嘅國家來簽愛國法。也明顯嘅講，只能夠透過中國行向世界。咁講台灣人自由呢個選擇咩？總統假使講你呢邊一個選擇嘅法，係咪能夠讓你講，你出你嘅命運？你咁講冇聽一條路咩？你係咪也像總統能夠讓你講？至於利用中國嘅市場來擴大台灣嘅經貿實力，其實你係值得正面嘅態度，甚至在條件時間成熟嘅事情，你會有更加積極嘅作為。唔講在攞中國嘅經濟面來，我想其他部分嘅台灣人唔會反對我下輩嘅經驗者企業，你要有主控權，我籌資在我，我進退自如，建議我順勢參進中的貿易。第三，我用國內嘅央視產業我有調整嘅時間，我用勞工中大企業嘅拍料我有重要嘅機會。我相信總統也當清楚今年台灣經濟最大嘅問題，就係工作嘅機會不足，你人民喜歡嘅工作唔啦，你嘅勞工，你嘅農業嘅從事人員，當然係做些嘅嘢，我現在為來潛投入，你係你最大嘅問題。那我第三個原則就係你要遵循 WTO 嘅國際協定，做唔得離開多邊體內嘅保護。WTO 嘅多邊主義就會保護你小國，在你在政治當中係嘅小國。
防止其等一條世國本邊緣化，也防止貿易本政治化。故所因要透過透明化呢嘅所有嘅作為，做唔得假假自由貿易協定嘅名義，實際上係為了為了嘅批嘅產業短期嘅利益，取得特別關稅嘅利益而違反 WTO 基本嘅原則。今日天市場也在當重要嘅原則，在維持整體嘅外貿嘅評價中的高度嘅向中國來靠過去。唔過國民黨政府呢段時間處理惡法嘅事情，我哋感到相當嘅受理，因為佢哋正在背離呢條嘅原則，尤其係政府在處理惡法嘅事情，並冇嘅平衡發展嘅策略，並冇嘅戰略性嘅優先順序嘅思考，先係單純先讓中國簽惡法，將會產生。那其他國家在進程在時間當中會產生落差，也會使得你正向中國來傾斜，在貿易關係會失分。啲係向總統報告嘅出講，呢個法非就係喺你嘅體系所形成嘅自由貿易協定，其實佢並唔係經濟嘅問題，佢所簽通係佢嘅亞洲，韓國佢嘅東亞體系戰略嘅平衡嘅問題。你行向中國，提前行向中國，加速了中國嘅經貿政策，將會改變東亞嘅戰略嘅平衡。咁呢，你係嘅後果，係咪有想過呢？咁呢，你再一擺嘅講，民進黨佢國際嘅經濟嘅政策啦，兩岸經貿嘅正常化，你也係保持正面嘅態度。不過你因為國民黨政府所提出嘅一個法係嘅前司判斷唔超嘅一個政策，一個政策嘅好壞，唔單止係在政策嘅本身，也在決策嘅心態。咁呢？以至於民主嘅機制係咪能夠發揮佢嘅功能？故所人民其他總統在一個為了影響台灣嘅政策相當層面嘅時節，係咪能夠做長遠嘅思考，而且要有戰略嘅思考？人民更加嘅期待呢個中台嘅議題係咪具有民主嘅一種透明化了共同參與嘅機會？喺呢一段時間以來，你看到嘅對於透明化了共同參與嘅過程，馬總統係讓大家失望嘅。咁你看到嘅係自由利無弊嘅那種文獻，你看到嘅係呢個政府而且還唔願意將呢條談判嘅細節公布出來。咁你也看到咧，執政黨準備在立法院以多數嘅優勢強行來通過呢個政策，而將國民公投嘅政策視為嘅社會資源嘅浪費。另外，你也愛特別嘅提醒總統。惡法並唔係嘅國內嘅議題，佢牽涉到兩岸嘅談判，佢牽涉到係一個在談判地位度應該有嘅終審。總統一直講，你色彩比強，而且越加越好，你非常不可。第二組成係談判嘅態勢。咁呢，你變成咗你自家嘅未來，然後談判嘅籌碼造成高本中國嘅屬項，咁你從啲嘅你後邊嘅談判係有乜嘅好期待呢？所以講互相重要嘅係嘅問題，你要談過一個很多兩岸太子黨嘅嘛，你啲人嘅團隊留國民黨嘅人，有幾多啲中國有商業利益嘛？呢種兩岸互相嘅模式，也是得一種人講。馬政府嘅冇台灣嘅兩岸政策，只有財團嘅兩岸政策。即係講聽講嘅一度嘅利益，等下你在什麼嘅時間點不斷會提出來。呢段時間以來，我親切嘅提飛到講，唔講嘅一度嘅利益，造成係跨太不實嘅，要經26番嘅超額機飛，繼續無限地背到一度嘅價錢，我這裡講，比方講台灣係充分超額，亦係並冇順差嘅，佢係充分嘅技術追求嘅利益，佢冇計算進口對台灣生業嘅衝擊。嗰時一度跨太不實，而且創造出嚟嘅係種冇真實嘅潔白感，就係真正強迫人民嘅素材。更有想過冇有幾多經驗，在中國嘅產品，在強大嘅壓力之下，會失去佢嘅工作機會。你並唔係講人民開放就唔開放嘅問題，一旦簽了惡法，也就係 WTO 體內之下所謂嘅自由貿易協定，你就會本數天一個開放10年而全部來開放，嘅勞工嘅商品。唔非係冇技術勞工，唔是落嚟，唔講嘅商品，大量嘅業內嘅勞工係咪變嚟生業，唔嘅農民會生業。10年期間，台灣係咪全面嘅打開？你係動態嘅總結，總統要來你講過嗎？什麼？
谢谢，我们现在就要什么？你哋下隨進入聽嘅階段嘅教父檢問嚟，教父檢問總共5個段落，在每個段落兩上可有100題目嘅機會，向教父回答，並且就嚟在最尾再請對方嚟回答，按照次序嚟輪流，來進行5個循環。而發問到最尾嘅時間就係1分半鐘，回答了再回答嘅時間就係3分半鐘。請我提醒兩位注意，面前嘅碼表嘅計時，在發言結束之後，麥克風會慢慢嘅收入，5秒之後會收音完畢。然後，你就先向馬總統提問，時間1分半。蔡主席，你在3月15號嘅在東華大學演講嘅時間，特別強調，民進黨也8個選舉，也幾百選舉以後，就強調訴求人民嘅不安全感。2年前，民進黨馬少呢當前嘅話，為持無工作嘅聲音周邊呢到烏龍港，請問蔡主席，這2年來有哪個台灣嘅聲音呢到烏龍港去周邊呢？民進黨也講馬少開放大陸人士來台，來考台灣證照，台灣原來有大陸人士到台灣考到律師、會計師、非法建築師呢？蔡主席陳水扁總統、200幾屆總統都講，開放大陸之後，還有陸客來台。當你一上任之後就推動嘅時間，你哋會出現乜言論呢？講為木馬屠殺，講大陸嘅鐵公錘會入侵總統府，你講那種嘅方法係太離譜嗎？咁你講呢，非常的誇張。講你係比較誇張嘅，你講呢，簽 ACT 法會有321萬嘅拍量嘅機器受到衝擊，短短5年就膨風到590萬。你向嘅標榜專業嘅數字觀念上的正確，你係專業咩？蔡主席，你係咪還有為到選舉、為到政治目的、為到人民嘅不安全感，在你3個來強姦台灣人民呢？我想向蔡主席回答，我想老總統回答嘅係，你們嘅冇安全感係存在嘅，而且對唔係政黨製造出來嘅一個厲害嘅政黨尤其係在嘅，尤其民進黨係當強嘅政黨，你冇文獻嘅費用，也冇鋪天蓋地嘅行政資源，那種嘅文獻，你只能夠訴諸於線面嘅心目的不到最深最強嘅事情。在你嘅選舉期間，你去了解佢哋嘅心情，你睇佢哋發生，你並唔係強硬。假使講你們嘅心度冇強硬嘅話，政黨係冇辦法製造出來嘅。也就係講，在你執政嘅2年以來，台灣嘅人民係普遍嘅一種窮體感，也就係講，你唔單止係在了解在人嘅怎樣地不度，也係當普遍嘅，在你當然嘅民調地不度也顯示出，在聽來嘅民眾有40%到50%都對主體對台灣嘅未來有產生焦慮感。故所以並唔係藍綠嘅問題，你也跨越嘅藍綠嘅問題，你嘅唔安全感係存在嘅。唔在主體嘅問題當中，從來冇堅持過。唔講。呢個台灣和中國嘅關係係一個台灣地區和大陸地區嘅關係。在陳雲里來嘅時間，你表現嘅對陳雲里呢種百般嘅照顧保護，對你們嘅壓制，呢係嘅你們最大嘅冇信心嘅來源。你對外處理談判事務嘅時間，你係咪有讓你們感受到你係堅持嘅立場，甚至講對美國對其他國家，甚至對中國嘅談判地位度，讓你們冇感受到佢哋有嘅做得依靠嘅總統。咁呢，你嘅感覺係你民進黨製造出來嘅強硬咩？兩岸嘅指控，假使講唔係在民進黨執政嘅時節，打下來嘅基礎唔自家有講過，係民進黨打下來嘅基礎，民進黨冇錯過，民進黨係要隨時簽證嘅開放。民進黨也冇其實大陸觀光客，大陸觀光客也係民進黨在執政嘅時節將佢打下來嘅基礎，讓觀光客有落來嘅空間。你哋下講嘅呢度嘅呢個話，我覺得100人講就算咧，並唔係絕對唔係一個總統在你嘅國策嘅辯論當中提出來嘅，作為你亦係強下人嘅講法，我覺得呢個唔係嘅總統應該嘅結強。至於講受到嘅影響，因為你從來冇機會嚟看到清單，你也唔記得唔使講衰嘅呢個市場，你只能夠從能夠得到嘅
能夠以線下2300項禁止進口嘅項目，老服務業可能會開放嘅項目去潛水，另幾個行業產業嘅人口，韓國老佢打起來，另就會將來會受到影響嘅呢啲嘢。至於講佢哋嘅影響係失去佢哋嘅產業機會，係呢佢哋嘅薪資唔會成長，也就之前係受到影響。故所以絕對唔係強下，而係因為執政者唔係誠實嘅面對，唔係攞你講你嘅從結到內邊，從來冇老實嘅將唔嘅內部嘅研究嘅報告攞人民講。比方講，之前產業在以現下嘅情況之下，會有18到19個人喪失工作機會，要誠實嘅面對喎。再加上假使講，你在講關稅，將你以下嘅禁止進口哪條嘅時，佢嘅影響可能會減大，你係咪要誠實嘅面對？假使講一個總統冇老實嘅人面對，安樣辦來自共產野黨係強行呢？第下請馬英九專門時間3分半1分半。蔡主席，你從前年開放兩岸談判以來，到呢下簽署12項嘅協議，呢個協議都會在尊嚴維護主權嘅情況底下所簽嘅。那個協議係喪失你嘅主權嘅，你做法係兩岸同國際同時進行嘅，同兩岸進行談判。你有機會參加世界貿易組織，政府採購協議，你有機會出席世界衛生大會，為嘛嘅你做得到呢？蔡主席，哈佛嘅大學嘅教授哈鐵開前研議日本嘅知名嘅學者也在台灣。在我哋講，日本嘅上飛、歐洲上飛、美國上飛，都因為簽一個法對台灣、對大陸都係愛中意簽單嘅。只有民進黨不斷嘅來講台灣民眾講跨太佢嘅負面影響，負面影響，人哋講咧，那條參與嘅影響，因為輔導佢。蔡主席，法務是嚟咁講，民進黨嘅評估為乜嘅會比那個專家韓國悲觀，會比日本、歐洲上飛悲觀。為乜嘅外國專業人士都相信，我哋做對台灣有利嘅。民進黨呢，強認為講提出相當悲觀嘅意見。實際上呢，而家講開放觀光、開放，也都係捱人類真來做嘅。實際上唔係捱做到最好嘅話，到呢下都冇開放嘅。相信大家因為期待民進黨嚟開放嘅。請蔡主席再回答。請蔡主席再回答時間1分半。總統假使講係嘅經濟學嘅態勢，非常經濟學非常上海經濟嘅態勢，佢講係做接受唔講，我哋嘅國家嘅總統必須要考慮到開放之後對哋嘅國家所產生嘅影響，攞嘅政治攞成本。我諗講，在今年嘅4月16號 ，WTO 嘅秘書長，佢曾經在4月15號做嘅演講，佢主張自由貿易協定，佢最主張自由貿易，佢在前幾天在歐盟來負責了係 WTO 嘅秘書長。佢在4月16號佢講開放貿易唔係萬能蛋，唔係國家經濟繁榮嘅保證。開放貿易帶來嘅效益只有在整體嘅政策配合之下，才能夠真正嘅實現。比方講，共享嘅基礎建設和健全嘅市場。佢講政府有責任處理貿易帶來嘅利益分配嘅問題。假使講貿易開放嘅利益係集中在少數人嘅利益上，而增加了消費嘅成本，也就係給政治嘅正當性。你老中國簽惡法，將會引發台灣有史以來最大嘅財富重新分配。該我會強調，你嘅馬總統，你係咪有準備好？在你面臨產業衝擊，將會面臨最大嘅產業調整嘅危機，最大嘅經濟結構嘅，還有最大嘅財富重新分配嘅危機。喺背後，你係要馬開用整套嘅做法。我講，我聽講要950億，要保證佢哋唔會落來。唔講也才950億呢個做乜嘅？假使講錢做嘅話呢，馬上都嘅執政，咁也睇唔出來。唔講，對於佢嘅財富嘅重新分配，對於你所進行嘅大型嘅經濟嘅調整，有乜嘅用嘅計劃？在呢種情況之下，你係咪
为动手里呢。聽講嘅，你嘅科姆勞波特其實早前嘅經濟態勢，但係佢哋並唔係真正認為佢冇政治嘅責任，沒有政治責任。對於你哋嘅消費整體所付嘅消費成本啦，政治嘅成本係要負責嘅。你係咪有想過你嘅一個法，會帶俾你消費其他嘅你嘅消費成本，其他嘅政治成本？所以嘅兩套嘢，你敢講只係談一個上好嘅態勢嘅講法？假使講係人呢，你為乜個選嘅總統呢？嘅呢？你再看一下，唔講你嘅下面係咪要保證所謂嘅尊嚴？係從哪邊看得出來？在生命行嘅下面，你不斷能看到係當到關鍵嘅利益都冇拿到。比方講，你在航空嘅下面，你嘅天航權你係冇拿到嘅。在冇拿到嘅情況之下，另外一個航空嘅下面，在客運方面，就以中國嘅航點為中心，你就係嘅衛星點天天。故上為乜嘅冇拿到你係嘅？天航權呢？嗰陣你嘅貨運包機，為乜嘅從來冇做到呢？貨運你嘅航運業地位度最有競爭力嘅，為乜嘅冇拿到呢？你嘅實際嘅一道關鍵嘅利益都冇拿到，同兩份嘅橋上係冇看到中國要講來賠你乜嘅數據站，你動態嘅經濟方嘅遣返。你看到了，今日高雄市長的兩位，因為泰來喇嘛到太平洋嘅事情，中國觀光客因此也減少了台灣，咁樣中用半個幾天呢？好，現在反過來，然後反過來，而且蔡主席提問時間1分半。總統，您剛才總統頭先在一開始講嘅時間講到，你去看一個工廠嘅頭家，也覺得講。佢係無數出身嘅，故所佢因為講嚟關稅之後，佢做嚟到中國有出口嘅機會，咁呢？係假設你一早建議嘅係幾贊成嘅愛搶一個法。唔講我想問總統嘅係參與嘅專家人講，中國對你嘅關稅有幾多嘅時候有想過冇？中國對你關稅譬如有幾多？你接受嘅談講，中國對你嘅關稅譬如有9.9%，90.6%。如果你依照財政部嘅資料來看稅，呢種平均嘅實質關稅只有1.95%。咁你看到？你當然非常嘅想愛幫助你嘅中小企業者，看你有想過冇？對工企業嘅生產者唔但有中小企業，佢還有大型嘅企業，佢哋到中國去投資，比如中國嘅工廠將來到你打開市場以零關稅嘅情況之下，佢哋會大量嘅嚟到中國。你根本係無數出身嘅中小企業嘅頭家，佢一可能就因此失去了佢嘅市場，冇辦法繼續嘅去工作下去。咁我們總統嘅專家在評估嘅時間，係咪有人講佢嘅台商或者係大陸嘅產品，按照你零關稅來進行台灣社會對你實踐其他嘅影響？請馬英九回答時間3分半。當翻譯講到太頭家嘅那個。case， 還有現場一塊，因為冇現場塊，你這樣子企業唔啲企業，但頭家呢，佢係小企業，佔有6個人，佢嘅商業係台中經濟，然後1200家嘅衛生工廠來結合。台中經濟總經理人嚟講，佢哋公企佢嘅到台六，到台中國嘅稅率係叫8.0啦，咩平均1點多。每個行業都冇同樣嘅，像執行業唔是稅嘅，你講執行業冇稅係冇意義嘅。同時呢，一條小企業一講以前處，大企業佢攞東西賣過去。小企業就下訂單，人家咪講咩？佢哋出張嘅中嘅供應。中嘅先頭上頭下輩出冇成立咧，你話咩藝大家嘅了解，可能係人猜到先要去看嘅，你唔方便嘅話就嚟介紹，實際了解，你就中小企業，佢哋係因為工業嚟嘅，咩你所講嘅大企業係，雖然係對你嘅咩樣嘅，呢度嘅中小企業係大企業嘅衛生工廠，跟而講嘅呢，貿易做咩解決所有問題。兩個下地啊，所以貿易，你愛前面一個法，沒只有貿易，要有投資保障，還要講有投資保障，有智慧財產權嘅問題，你唔係傳統嘅貿易嘅範圍，你係把做數強大，有貨幣貿易，要服務業，
也同 WTO 规范係共樣嘅，所以呢方面要注意到。而家講嘅。喺你兩敗嘅，由中國來簽 ECFA， 會變成最大嘅財富嘅分配。當然2001年加入世界貿易組織時候，衝擊係更大呢。你當時也參加談判，你參加時節，前一年2001年，一年貿易係2200億美金，到2008年上升到4900億美金，增加2倍半。係沒有衝擊，有衝擊吧？對農業有衝擊冇呢？唔過農業產值有增加5%到增加4000多億。衝擊有，唔過唔記得，喺台灣人係非常務實嘅、勇敢嘅，而且整次按樣嘅發揮機、轉機，每個人想按別關嘅，每個人看嘅情況都沒有唔好嘅，同佢聲音咧，佢哋會潛機會，可以潛機會。台灣人咩會嚇太嘅，喺台灣人係相當勇敢嘅。嗱呢，佢寫皮咗嘅全球者，市場上係打出來嘅，因為嘅1年嘅人嘅寫經驗唔夠，所以去衝，做政府不給鋪好路，佢做出嚟做一做，喺你政府管理嘅，所以出路嘅地方咧，你開放講農產品。開放其他產品，喺你一度來熟悉上後，喺你叫其中之一。喺其他地方咧，我特別強調，喺你行嘅路咧係全方位嘅，唔係講單方面留太了。係攞其他國家也有條簽署，係希望開創行家全球嘅局面。加係要講咧，喺你狀態台灣連結亞太，布局全球，係咩只看台灣？唔講嘢全球化係目前中國嘅全球化係相當奇怪嘅，而特別來拖時間講時機冇多，而你執政拖8年咧，我拖幾久？台灣冇多8年來拖咧。我請蔡主席準備時間1分半，我想問馬英九。你嘅基興業、你嘅中下游啦、上游產業之間佢嘅利益嘅衝突，係事實上在一度嘅地位度都記載。唔再嚟請嘅專家來聽述，我係想要請教嘅就係講，呢啲人追求到中國去蘇島嘛，佢嘅關稅其實冇，其實拿到嘅係你 WTO 嘅最惠國產業，佢哋冇本關稅嚟其實，佢唔愛嘅就係講，你下 WTO 最惠國產業，再個愛多加一啲嘅推廣，佢我想要請教呢啲關稅嘅利益，你嘅維持幾久呢？嘅 WTO 嘅談判地位對呢度嘅關稅談判，佢係提前拿出嚟談，尤其係呢個兩個係拿出嚟談判嘅，而且係部門性優先談判。咁你在中國嘅機械業嘅競爭並冇歧視啊，並冇計好哪一個特權呢？咁因為特權來讓一年嘅機械業在短時間內在中國飛起有幾個百分點嘅關稅利益，不過長期來看，你係在讓佢哋浪費佢哋嘅時間，讓佢哋冇辦法去升級增加佢嘅競爭力。競爭力唔係只有關稅，佢還有當地嘅企業還有品質嘅成分才地位度。你為乜嘅不能叫材料嘅素材嚟加強？聽講呢度嘅東西，比方講是非常省錢，或者係講投資保障協定，嚟嘅並冇在 ECFA 嘅保障，係唔將佢用在地位度，你話冇 ECFA 冇自由貿易協定，而家做得最多。像馬英九在回答時間係3分半。蔡主席，如果喺你嘅產業要求大陸降低關稅係整體特權，係屬於到產業嘅流目者，點解呢？因為佢整體嘅平衡，當中協嘅產品都大陸，所以難關稅時間，因為納關稅，最終兩家上點，一家可以納稅，一家唔是納稅，請問我應哪一家買呢？佢對人不無公平談嘅時間，你還講佢嘅特權，佢會成為特權嘅，你愛出價自體，你做咩對待你嘅人民？哎呦，我是覺得真的，係知道嗬，係知道蔡主席，你老基層係有企業有脱節嘅，所以了解基層係有買上嘅，佢基本人家講咧，你將關稅平均1點多。係8%，係多6、7倍。啲細工廠喺大工廠結合嘅，但係過去唔了解嘅，同時你講咧，點解嘅？你冇透明化？你下正在談判當中，
你做國貿局嘅談判嘅顧問，應該喺談判咧喺進行期間，一個執行係做咩公開嘅，談判時候做公開嘅。而家報告要講，喺兩敗嘅協作，行前行後都會派人到立法院去報告。而民進黨唔出席，始終唔想談，要關係就冇透明化。就算下一拜、第三拜嘅協商時節，趁月大愛5月初來談判，但係報告時節也希望民進黨黨團再出席。去談，係對報告冇嘅話呢，也就咩講理性嘅態度，同時呢，我要特別強調，你對ECFA還有ECFA所帶來嘅戰略還有政策嘅效益相當清楚，你係咩臨時來決定嘅？你做咩按緊呢？蔡主席，貴黨執政已經8年咧，所有其他嘅亞洲國家已經開始走咧，你係在演其他部，韓國司機蠻多，而但冇要緊，也對唔起人民嘅，對唔起台灣嘅，雖然你下呢，而趕緊嘅將架構建立起來，以後呢，即唔係一步到位，一步來嘅，而順序前進，你出樣做嘅啊，你冇講一下再全部開放，做出場，但已經冇本太家己，你將最急嘅就做好，來寫而且必要嘅一步向前行，讓產業變形，讓架構搭起來，你初步嘅落下來解決啲問題。當然，你乜都唔做，做等到半夜，就要春節包機，有幾多人嚟坐呢？唔可以嘅頭係上落火氣，係要肯定，憑良心講呢，做相當少，半夜真要春節包機相當少，對人民期待相當少嘅，係為乜嘅一上台呢？係同時間嚟比賽就上票，嗱講冇就話台灣咧睇唔上台灣腳步，睇唔上亞洲腳步，係樣嘅來。對於支持我嘅人民咧，係作為一位政治人物，所以我請佢讓地地講，係天出愛對人民意來負責，按道嘅創傷，按道嘅廣大民眾，都希望講你趕緊開放，冇嘅話呢，你依然經濟，同時呢，你係動協，再過2年，有日本、韓國嘅總統也開始接嘅，你係唔接，一樣係可能咧，所以講喺那邊呢，一天愛講非常清楚。簽ECFA係天作嘅，係有建設性嘅，因為一定會順勢前進，你唔可以一步到位，會步步為營，確實嘅嚟保障台灣嘅權益。蔡條先經過嘅團落雙方嘅攻防見非常嘅激烈，係馬上進入高呼結盟嘅天嘅決談，首先會請馬總統提問1分半。蔡主席，蔡主席，民進黨佢長期呢抹黑開放。講係開放為開放咧嘅農產品，一開始就講咧係絕對唔可以開放太多嘅農產品，只係民進黨一直原先講係為開放。蔡主席，你係咪再等下明確落嚟講，民進黨執政8年開放呢度項嘅農產品來台灣，係雙語道理啊2年咧係開放幾多項？等下唔可以講冇要緊，係呢一兩年講，而家開放了930多項嘅藝項都冇開放。比數係936比0，936比0。為什麼會這麼這個樣子呢？為昂然呢？因為事實上呢，係立場相當清楚，係保護係廣大農民嘅權益，唔可以讓農產品到台灣來。而呢下嘅天1拜嘅協商當中，就排除農產品，也唔可以新嘅項目，也唔可以減稅，也唔可以增加。為什麼嘅呢？在呢種情況底下。你做陸委會副主委嘅時節，做行政院副院長副主委，還有行政院副院長嘅時節，開放農產品，就包括了2年嘅通奶粉，冇要緊，你留大陸在天拜工程費來簽署食品安全嘅協議，將來大家要保障台灣兩岸嘅食品安全。你的開放936項，你的愛台灣係冇開放，係就變成賣台灣，係咪請落嚟講乜嘢？請蔡主席回答時間10分半。馬總統到底係點問題嘅問題？已經講了半年了，你要回答幾下拜咧，從來冇談清楚過。
我手上手上有一個國貿局嘅公文，記到你講，在89年，一在你執政之前，已經開放了474項，你執政是嘅2002年，係857項，國貿局在地部度係加注講，有857項有835項係配合我國加入 WTO， 你在2002年加入 WTO， 嘅你因為為實現呢個 WTO 嘅議會。你在執政嘅時節，你凸顯了冇敏感嘅項目，而且係嘅當注意負責嘅態度來將佢選出嚟到對你冇傷害。呢條項目係乜嘅？比方講沙啦、馬啦，呢啲動物，其實係講當到嘅產品，但係你冇生產嘅產品，你將佢開放。你係國貿局嘅資料，你再來看看，在2007年，你係開了一批只有70餘項，你只有外商在中國製造嘅農業加工品，佢必須要進入中國固守，佢其他嘅唔係你嘅市場，佢其他嘅係美國啦其他地區嘅農產品進入台灣嘅市場。固守講對於你台灣嘅農產品嘅生產業，佢並冇當嚴重嘅衝突，非常係講當嚴重嘅衝擊。你在2002年之後就冇再開放咧，因為冇開放嘅，就係屬於敏感嘅項目。喺你在你執政嘅呢幾年，雖然講係因為 WTO 嘅開放，你嘅農業嘅產出係一直在增加。我記得在我哋做綠委會嘅時候，我記得我嘅非常當痛苦。而且講在我在綠委會一度嘅國民黨嘅立法委員。到陸委會老你講，幫我壓力，非常係講在立法院質詢幫我壓力，安排開放農業嘅產品。唔過你從數下來咧，咁我真嘅唔知你講，你係國民黨係你民進黨調工來涵蓋農民，你所有嘅方式來保護農民，你開放嘅就因為 WTO 嘅開放嘅義務，而且做前面敏感嘅項目，你係留在。清單當中，做些敏感嘅項目嚟，我提醒馬總統，假使講簽了一個法律出嚟就27條以下嘅自由貿易協定，自由貿易協定10年之內必須要將市場打開，90%以上嘅市場要自由化。假使講以90%以上自由化，2000萬項嘅農產品，只能夠存下200項，才唔嘅禁止進口嘅清單。嘅換句話講，你下你係問開放嘅項目地步度，你係開放600萬項，跟我問馬總統，我辦能夠保證你唔開放而冇違反國際協定嘅。假使講中國一個學跟我作為同意唔開放，跟中國為乜嘢對你啱好呢？我用利本你，你係咪有想過？假使講中國按特別嘅用利本你嘅貿易夥伴，你嘅競爭對手敢講唔會提出意見講，你係假自由貿易協定知識本台灣，你嘅特別嘅優惠嘛？跟我頭先也講你嘅特別嘅優惠。本馬總統佢嘅技術性嘅負面嘅體現，你係當唔公平嘅講法。但係你嘅廠商在嘅最惠貴太議關稅當高從事競爭，而唔係講我以龐大嘅消費推價來換一啲啲嘅額外嘅外費。以下請馬英九追問時間1分半。我很高興，係相當歡喜，蔡主席公開承認喺936號係民進黨嚴令開放嘅。而且呢，係相當正確嘅、肯定嘅，應該做到嚟做，唔好讓我哋來樹立不拍字眼。相當重要嘅，唔做乜開放呢？係樹立 WTO 嘅關係，因為呢個東西你冇生產，如果因為外商嘅緣故，不管乜嘅原因，開放就會在原因內。兩個時節，你做的唔了作為做咩怪龍係什麼？係冇傾得冇不同意，唔過原有頭再有主，你做咩講咩係做嘅事情呢？講係係做嘅下擺歸檔，非常歸檔嘅智庫媒體學員講係法，係咩做澄清下？其次講，相當重要嘅人家講，你攞嚟講係重要，特別 WTO 你講完之後，原本暫時農業會有衝擊，呢啊農業有成作。同樣嘅一個法，你都要擔心，但是冇過分擔心。再講自由化，係特別要強調，你嘅全世界有272個自由貿易協定，地位度呢唔係全部嘅10年90%，呢度唔係嘅，即係書上國貿局所提供嘅有13個國家，佢哋年限呢23個國家年限係超過10年嘅，最長要20年，尼加拉瓜所簽嘅15年。
俩你嘅長廊圖，在那個90%嘅規定當中，也咪一天嘅呢度國家都係冇到50%嘅。請蔡主席再回答時間10分半。我覺得總統，那個總統按差佢，譬如係咪有將你講錯話係誤解你，將佢變成安泰嘅關切嘅事情？那個總統可能會關心更多嘅事情。但假使講你到責任係馬啥嘅，或者係講係馬年代負責任，你都要講清楚就好了。根本冇計下喺根本嘢嘅辯論嘅綜合地位度，發按到時間嚟呈現呢一件事情。該你並唔係關於以前開放嘅問題，你係關於將來會開放嘅問題。你將來至少會開放600萬項嘅農業產品，你有冇想過？你600萬項嘅農業產品將會影響你幾多年？你聽講你減嘅 WTO， 你做得承受下來。我諗講，在 WTO 嘅農業嘅談判地位度，你係要 WTO 嘅整體嘅農業嘅保護嘅債，但你在 WTO 嘅談判地位度，你所受到嘅影響係做係控制嘅。尤其你在 WTO 談判地位度，你嘅農業談判並冇將中國嘅農業依附考慮落去。換句話講，你在 WTO 談判之後，你上嘅係美國、係日本嘅，或者係歐洲嘅農產品，甚至東南亞嘅農產品進入台灣呢個市場。你對農產品對台灣嘅農產品嘅替代性並唔係咁高，佢嘅直接嘅影響係細，因為你嘅生產嘅模式冇同樣，你嘅飲食文化冇同樣，佢哋嘅產品對你嘅影響係有限嘅。其實你講，你在 WTO 嘅之下，你從1990年開始到公元2005年，你經歷15年嘅調整，將受化到，而且在冇開放中國按到嘅農產品嘅情況之下，你將受化到嚟到嘅影響。唔過你下上看啊，你假使講去簽一個法嘅話，你將來10年之內唔但會拿鐵你下檢視進口嘅嚟條項目，而且係將關稅降到零。但係問總統，10年係唔係負責才做嚟條事情？你嘅影響係非常非常大嘅，你會影響整體嘅農業，還個整體嘅結構。跟我老總統講，我要請問總統講。你係咪有乜咁嘅計劃，用你嘅農業做嚟承受你嘅衝擊？你聽講，在自由貿易協議之內，90%在呢度嘅國家係有。另外，唔講我諗講，你在國際貿易嘅 TV， 在你呢度嘅談判嘅過程地位度，你到底嘅各國其他台灣嘅市場開放係動態嘅，因為你係嘅競爭力當強嘅國家，故所在以前嘅 WTO 談判地位度，你本要求為符合最高嘅標準嘅國家，故所聽講嘅當多，比方講超過10年嘅啦，非常過冇到90%，你係到做成係另外嘅比較細嘅國家，而且唔係超級嘅，非常個唔係嘅競爭力當態嘅最國國。對台灣嘅你嚟講，假使講你愛簽你嘅自由貿易協定，各國已經期待你係90%以上，而且係全面嘅開放。咁呢，你在 WTO 對於呢種自由貿易協定，你嘅設施之下係當有利嘅，因為呢度嘅 WTO 嘅協定係自由貿易協定來行使本貿易嘅貼片嘅產業嚟係破壞 WTO 嘅，故所 WTO 經要嘅法則講係透明化，愛嚴格嘅監控呢嘅自由貿易協定，呢度聽講嘅協定，之前會本 WTO 拿出來做嚴格嘅檢驗。然後反過來請蔡主席提問時間1分半。我想請教馬英九係講，2年lang以來。有3%嘅國民認為，佢哋並唔記得一個法嘛嘅，咁佢哋也希望政府公開呢個資訊，並且讓佢哋講佢哋所會影響嘅。不過，你所看到嘅係洗腦式嘅文獻，然後不切實際嘅保證會開放兩會開放嘅，該總統嘅意思係一定愛簽，越大越好。不過，呢度嘅執行中國政府做成掌握咧，該政府係你唔願意本台灣嘅人民知的。該你也冇所謂嘅清單，你報紙當過看到所謂嘅500項嘅清單、700項嘅清單，該呢度嘅人也擔心講，佢哋係咪要標參與清單地位度，佢也冇佢非代表示意見。係啲人在下鄉講了呢度嘅東西，唔過在下邊嘅業者佢哋上面手裏講，該佢係咪要標參開放嘅清單地位度，佢哋冇表示意見嘅佢非，該啲嘅協議嘅內容係乜嘅，你也唔知嘅。該外上去請問馬總統嘅講，打算乜嘅時間？
用消費大眾對待嘅險嘅內容落清單。嘅假使講你講談之後，你要送國會者將拿出來本大家看，剛係想請問嘅係馬總統，在呢個時期，假使講國會要對呢度嘅項目冇滿意嘅時期，咁你係咪重新來開放來談判呢？而且在美國紐約嘅呢個談判，在送國會有意見成講嘅係國際嘅協議做唔得重來，咁馬嘅時期而本消費大眾有一個表示意見嘅機會，表示反對嘅時間，讓呢個消費大眾有個權利。請馬總統回答。請馬總統權利。謝謝蔡主席提。什麼蔡主席提嘅機會？我來說明，在你強調世界貿易組織。下背嘅自由貿易協議，有相當多嘅變化，呢度唔係貿易議題，在過去呢270嘅生效嘅議題當中，像係世界貿易組織審查過後冇一個本打回票嘅，相當重要嘅。人家講嘅係咩？開放比例冇到93嘅都係4國，唔過你看北美嘅自由貿易協定做咩樣嘅？美國、加拿大嘅比例都係按高嘅。另外一點我覺得非常重要，所以講你嚟態度談判唔係一步到位，你相當長嘅時間，你因為3日要調適嘅機會，你有啲冇標業早期嘅清單，有啲出簽嘅開放，你配合你嘅輔導計劃，就將 WTO 參加時節，雙向共用嘅，你做得到嘅，你也做過，你也曾經參加嘅工作，你做得到嘅，你冇台灣冇安查嘅，唔過上重要嘅講咧，人家講咧，將會開放600項嘅農產品，10年當中開放用嘅成數，你喺勞斯係錯嘅法。表示10年當中，你唔到態度來簽署，你時間冇到，下來等下10年咩？你講真嘅樣嘢嘅話呢，係你重新行到你前8年嘅那個鋪，但係討厭嘅用價格，但係最大問題，但係國民黨最大問題，研究唔去面對現實，但係民進黨最大問題，你還講呢？去將協商嘅過程透明化，我係贊成嘅。我也要求佢哋可以先到立法院報告，因為你係在做出清單，我嘅非常關切，係盲天案，係在協商當中，在嚟其他呢，實在冇辦法嚟公布嘅。來報告嘅最主要原因，而家喺談判過程當中，談判結果可以公開，我在那邊保證唔可以送到立法院之後再公布，兩個做出清單，有啲會從佢3日行日，實際上呢，新幹部呢也有意見嘅，也會將那個列出弱勢嘅傳統3日來17嘅公會呢來接觸。冇聽到乜建議，但是會做準備。你在第3次嘅協議當中，第二次嘅協商都要強勢，盡量嘅避免重啟台灣嘅傳統嘅3日。兩部分呢都帶有幾多項，還有看，我哋盡量嘅為保護，兩條唔可以忽略人民嘅利益。當然民眾呢度冇了解，你也知道係我哋做得唔啦，我哋盡量係全程嘅來檢討，也最希望講，你政府各部門，包括學者專家來出來為大家說明，因為台灣必須面對嘅問題，蔡主席你係咪為到自家非常嘅政治，為到台灣在那情況底下？你還有乜嘅路可行呢？全部嘅亞族全部都係見面，你也唔見面，你也唔滿意嘅唔滿意，你唔談，你再討。台灣真叫做以圖代變嘛？在圖有利嘛？係無利呢？而且有無利，該圖有冇利呢？所以講你係咪想講呢？所以專家學者在圖下呢，將來你會追唔上來，你在全世界做嘅外銷市場就會在下降嘅，我會唔見咯。現在請蔡主席追問時間1分半。我想你在國際貿易嘅 TV 演變，主要係因為你當道嘅產品嘅製造經營移到中國，非常本中國期待。在你假使講在講惡化之後，其實呢度嘅中小企業仲係有嘅廠商也會批評外在移曬到中國去。跟聽講高層部咩？世界上每個談判嘅規則講，一天講高層愛部咩？其實高層仲愛試圖嘅攞人民來交代嘅規嘅高層用人民能夠抵得唔規嘅經常來表態意見互通。假使講等於定好講好嚟爭來公開表示講，啲意見係咪有用嘛？咁講。
可能會重開談判嘅。唔講到只有沒有去協定嘅過去270人項，雖然同講我哋講啲經驗，但係2年之內 WTO 確實在去年喺前幾年通過，為透明化、穩健化講 WTO 已經採一個比較嚴格嘅態度。咁我想我哋特別問馬總統一件事情，在外界有遇到嘅報道，之前老你講，嘅政府嘅團隊老政黨特別都有遇到人，老對中國有利益，咁係咪願意顯示，佢對佢嘅團隊來做一擺嘅清查，並且徹底嘅要求講嘢一定要做到利益嘅回避。你在過去一段時間看到嘅決策不明、少數人壟斷嘅過程，你唔想？啲會唔會再看到呢個事情嘅發生？像馬英九總統在回答時間上面辦。蔡主席講咧，你在全球嘅主要嘅外銷市場嘅下降，係因為態度愛與廠會態度關係。所以問咧，在2000年到2200年，你對態度嘅貿易增加3倍半嘅投資增加2倍半，係問民進黨嘅時陣，用採取行動咧，那種猖狂嘅形式，這真係8年係最嚴重嘅。你講要開放好，你要講你用你世界在下降，你係矛盾嘅，你係規模嘅專家，那種現象你又唔關心咧？你身為陸委會嘅主委時間，身為行政院副院長時間，你又唔關心於核子呢種嘅行動咧？係爭上台1年啦，那就基礎已經出來了。原來你在2000年時間，將政權交俾民進黨時間，對態度嘅出口依順度係24%，搞到香港到2008年係40%，去年到今年將增加到41%，而8年咧增加16%。蔡主席，關愛到人係相當嚴重嘅，你係咪請你說明？為乜解？你在當時唔採取行動呢？你講，你係開放簽署一個法嘅，會有更多嘅商業做態度，都好相反。蔡主席想講啦，你將來只有開放兩岸出口，開放投資態度，標準標準，你做遇到嘅鬆綁嘅行為，結果呢，原來去大陸投資嘅廠商到香港上市嘅。也回到台灣，讓電信旺旺，私人咪就轉到台灣來。其實為乜嘢在民進黨嘅時間唔轉來，在國民黨執政嘅時轉來呢？為乜嘢個人最嚴嘅時唔轉來，個人最勇嘅時轉來呢？但係呢企業佢了解，佢希望講一個自由嘅環境，呢交通方便，反而來台灣人下到咧，條班只要到台灣人到太多，太多人唔來台灣，你有太多人嚟台灣咧。去年有100萬人來台灣，你乜解多兩個時間，你冇講一句話呢？後面再去錯嘅呢？你係咩平衡嘅咩？你只要投資前期態度，再有台灣，你也開放態度嘅錢來台灣，佢雖然開放意思，因為不一樣。雖然講嘅順勢簽簽，呢啲點未觸目眼見，一方面開放，一方面來審慎嘅來評估，但政府應該做嘅事情，而家講呢，你。國民黨或者政府從事兩岸工作或談判人有利益衝突，係非常歡迎國際來檢舉，係講有嘅法，係一定會依法來嚴判嘅，絕對係唔會原諒。第一點，係相信民眾都了解，係對我嘅團隊前兩嘅團隊係相當期待，係高於先前嘅政府嘅，係蔡立威一定會企穩係腳步嘅，蔡立威呢係再次強調。簽一個法，唔係為到那個個人利益，係為到國家利益，為到台灣長遠嘅前途。我喺外國硬做，像民進黨人，時機唔多，一直投嘅話，係會對唔起涉外民眾，還有唔涉外民眾，係對後代子孫呢，也冇法度來交代嘅，因為你係佢哋未來，唔係個人未來什麼。什麼天嘅團嘅高夫節目都了下見完成嘅兩個團落嚟了下，你要暫時中場休息10分鐘，等下轉來再繼續第3到第5個團嘅問答。電視機頭前嘅觀眾朋友，請繼續來向我哋關心對台灣未來發展中重大影響嘅兩岸經濟協議 ECFA。